大家好，我係6D班謝有琪。我今日要講嘅題目係生活中的圓形、面積與周界。其實咧，我哋喺日常生活之中會揾到好多要同時形容圓周同埋圓面積嘅嗰啲具體例子。咁咧，我要分享嘅係一個關於單車車轆嘅一個例子。就咧，我首先需要知道嗰個單車車轆佢嘅周界。咁咧，我哋就可以知道佢嗰個車轆運動一圈可以行出幾遠，同埋咧，我哋都要知道佢嘅面積，睇下可唔可以合適地擺喺我哋嘅車架嗰度。咁咧，圓周嘅公式就係佢嘅直徑乘以派，即係3.14或者22。咁佢嘅面積咧就係佢半徑乘以半徑再乘以派。咁咧，我揀呢個例子嘅原因係我覺得佢都係好重要嘅，同埋咧其實就要揾一個好合適嘅單車車轆係好重要嘅。我今日嘅分享完畢，多謝大家。